好 ，Angel， 你今日去邊度？大美督嘉年華。去大美督燒嘢食，係咪？係。你帶咗乜嘢？羽毛。好啦，咁我哋而家出發啦。好啦，開始咗啦 ，Angel 啊，你今日去邊度燒烤啊？大美督嘉年華。喺依邊係咪啊？唔係嗰邊啊，係咪啊？究竟係邊邊先係啊？哦，唔係依邊啊，係依邊啊 ，Angel， 係依邊啊。哦，唔知咧。好啦，我哋一陣間入去睇下入邊咩地方啦，好唔好啊？好啦。一個好耐冇玩嘅聚會啦，就係幼稚園嘅同學聚會啊！咁就嚟咗大美督嘉年華燒烤，咁啊一陣間先至再去到睇呢一個場有啲咩嘢玩啦。咁但係呢，依家見到一堆嘅小朋友啦，一堆嘅家長啦，我哋喺度燒嘢食啦。咁啊，呢一度會有一啲嘅港式嘅爐啦，係啊，有人可以對鏡頭有敏感度係好噶啦，有啲人唔想上鏡噶啦。咁啊，跟住依邊有一種所謂嘅重慶爐啦，燒緊嘢食啦。咁啊，亦都有依邊嘅一個泰式爐嘅，係啦。好，逐個小朋友介紹下自己先。你叫乜名？你叫乜名？你知嘅。你係幫下你。呢個就呆咗。你叫乜名？哇，好污糟啊！食到。你叫乜名？我叫地球人。名有冇名？有。黃彩星。係。陳樂軒。好，有冇名？走咗喎。你又走，個個都走，個個都走。呢個唔敢走，叫乜名 ？Hello 啊。呆咗，呆咗。Angel， 你講多兩句。好啦，咁好啦。你叫乜名？我唔知。你唔知啊？你叫乜名？個個小朋友都唔講自己叫乜名嘅。帳幕下嘅攞嘢食嘅區，咁啊攞嘢飲啦，嘢飲就每人限2罐嘅啫。咁啊酒精類物品應該就係再自己要俾錢買嘅。咁啊風機比較嘈啊，有雪糕啦。咦？咁啲嘢食喺邊度攞嘅咧？咦？咁我要問一問下啦。好，問一問先，姐姐啊，啲嘢食喺邊度攞㗎？行去到尾。OK， 我過去嗰邊影下相先，唔該晒。啊，佢依個場咧就唔係用啲咩大風扇嘅，佢係用嗰啲坐地嗰啲風機。咁啊，一個大草原啦，廁所啦，咁啊攞嘢食區原來喺依一度嘅。頭先我見到間 VIP 房，其實都係帳幕搭出嚟嘅啫，咁只係集中咗有啲冷氣咁樣咯。喂，落多啲，放多啲燒賣，我要燒賣，我要燒賣。係啦。佢啲油炸鬼，油炸鬼點燒啊？啊，燒到嘅，我記得啦。哦，春卷，春卷係咪得燒㗎？拖春魚，呢度係蔬菜啦。串燒應該幾吸引，冇晒咁滯，都唔係嘅，仲有堆喺度嘅。正常嘅燒烤肉食都夠晒㗎啦。你兩個拍住拖去邊啊？阿陳叫媽咪話揾你啊。嚇？做乜揾我啊？因為我而家要喺度拍。要拍你啊？你又唔講俾人聽叫乜名？我叫做嘟彤。嘟彤。哎，講咩打冷蟲啊？幾好玩咁喎！嗱，佢依度咧，我網上面係未見到有類似嘅設施嘅。咁啊，但係依家嚟到咧，除咗個充氣彈床之外咧，你點解有
得錄，點解你要錄埋咁嘅？除咗呢一個充氣彈床之外咧，原來都仲有呢一個小朋友彈床俾佢哋跳下嘅。好想玩咩？一齊玩咩？我唔啦，我肚餓食嘢啊！我相信你哋自律處理得到嘅。咁啊，充氣彈床有呢一啲啦，瀡滑梯啊啦，少少污糟，但係小朋友唔會介意。最多家長就係同佢哋去洗手啊、廁所啊咁樣處理啦。咁啊，呢個戶外區呢，佢哋話啲寵物都可以嚟個噃。咁啊，另外有啲包廂仔啦，我哋遠處見到有啲嘅包廂仔啦、貨櫃咁樣啦，我諗都係啲冷氣房嚟嘅。咁啊，大草地，小朋友帶咗足球，唔知阿仔會唔會踢波呢？咁啊，依度有一個，哇！你想去舉辦婚禮啊，定舉辦求婚啊 ？LOVE。喂，小朋友啊，啲冰我哋好重要㗎喎。係咁冰啊！有咁多泡啊！你睇下個鏡頭影唔影到你哋先？有泡有剩喎，但係個擁埋嚟我面前咁樣，頭先又話唔入鏡。我幫你加輕佢。減輕，係啦，得啦，洗手嗰邊，係啦，洗手嗰邊啊嚇。喂，有貓啊！你唔好嚇親隻貓啊！你哋。但係我想問下，貓仔可唔可以上鏡啊？好啊。係啊，貓仔你可以上鏡啊，貓仔。我要上鏡。冇啊，你睇下佢走埋嚟我度啊，摸佢要問下佢得唔得㗎？但係佢又真係俾我摸喎，你睇下。咁樣。但係佢真係俾我摸喎。係啊，好啦。先可以俾佢摸㗎。好啦，咁多位小朋友，咁你有冇問準主人可唔可以俾你摸？好啦，去玩你哋嘅羽毛球啦！哇，有狗啊！你又好大隻喎你。係啊，呢個場係可以有動物入嚟嘅。咁啊，見到小朋友打波啦，係咪啊？跳繩嘅跳繩啦，係咪啊？踢足球嘅唔見嘅。佢又話唔可以喺呢度，就喺上邊嗰度踢。嚇！要呢度踢咪好咯，咁大個地方。係話喺上邊嗰度踢，我就同佢講俾人鬧。好啦，你哋喺度自己打啦吓，咁我上去食嘢啦。又話踢波嘅啲男孩子。足球嚟嘅。唔係啊，柏林有啊。柏林有帶足球啊？點解唔踢波嘅？喂，啲男孩子喺邊度啊？成班馬騮針兵我嘅 back 喎，你哋。快走啊！走啊！哎呀！即走！走啊！停電完都走係咯，你唔走我就走。10幾個小朋友好難一次過盡錄啊嚇！講翻少少啦，呢個場咧同網上嘅評論差唔多，食物質素唔算高啊嚇。遊樂設施比想象中多少少，都 OK 嘅，小朋友玩到，放佢哋自己玩，小學生 OK 嘅。哇！你喺張彈床度做呢個動作，我未必影到啊！嚟一轉嚟喂。哇！你有一字馬。哇！咁瘋狂！我呢度玩拱橋，一個喺度玩隻手翻，一個喺度舉腳，點啊你哋？你哋係咪去錯地方啊？思彤又嚟表演啦嘛，一字馬係嘛？呢個係彈床啊，呢個唔係體操項目啊。呢個係體操啊！做體操㗎。
哇 ！Angel 入去跳兩下，入去跳兩下，唔係叫你，要去攞住個鏡頭去跳兩下。上去先，呢度又有。哎呀，俾隻腳遮住咗你條。上面，哇！你係嚟我手試下。我未試到你。你好，陳楚又喺度跳跳下。睇佢啊！張浩然傻咗。張浩然，我影我啊！陳思彤。你使唔使掛心口啊個鏡 ？No。你做乜影人四塊好啊。口佢個。唔緊要，我睇下有冇點嘅啫。李賢海嚟咗啦！哇，好齊人喎裏邊。喂，咁多位喺個門口影翻張相先嚟，好唔好啊？唔係啊！講嘢㗎啦，呢個時候聽唔到㗎啦。哇，成班一齊爬上去喎，我唔入得去，搞到我影唔到啫喎。係啊，成班一齊爬晒上去喎。你話俾人哋聽嘅。係咪啊？嗱，成班一齊上落嚟，我都影唔到喎，佢哋。但係呢度影咁多都可能點唔到1分鐘喎。係浩浩蕩蕩咁樣，成班小朋友燒完嘢食，依家去沙灘度玩一陣。開沙咋？係啊。你錄影啊？係啊，有錄影啊。喂，前面嗰兩個扮兄弟嘅。點解無端端唱韓文歌嘅？好似旅行團咁嘅，搞到。喺嗰邊啊！你行住先啦，你帶住佢哋行住。你帶佢哋行住先。揾個位，揾個咩位啊？冇太陽咩位？揾個冇沙嘅位咯，樓梯。係啦，就係樓梯，我哋。喂，咁多位小朋友，唔好衝住。啊，咪住，咁多位，你哋想喺邊度先？我哋望一望下，睇喺邊先。啊，等。大佬，我去玩啦，出嚟玩啦。咩嚟㗎？石頭嚟嘅。大佬冇玩水啦，大佬。因為唔係你，我冇兜啊。係啊，你冇兜啊。我諗過俾你玩啊嘛。點解有咁多呢啲架撐嘅？凍啊！快嚟嘅。凍啊！啲相我睇下先，同你一齊喺度啊！喺度玩算啦，係啊。你哋砌食唔好啊？唔係啊，我哋要個個窿住咗。喂 ，Angel 啊，洗貝殼還洗貝殼，我預備熄機啦，講定拜拜得唔得？係咪咁樣啊嘛？你對翻住個鏡頭講拜拜先，唔該。好啊，拜拜。可以嘅，俾啲鼓勵我啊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呢個係一個新嘅環節啊！我發覺咧 ，Angel 咧去完活動之後咧，可以去到有啲檢討，有啲嘢可以去提供資訊俾大家。咁所以咧，依家就俾佢同大家講兩句啦。我覺得嗰度我欣賞嘅係佢有好多遊樂設施啊，之後又可以俾小朋友去放電啊，又有得燒烤啊，又可以自己帶棉花糖啊。之後佢哋其實可以整個動物區嘅，俾啲小朋友想玩嘅時候即係職員見到嗰度可以放啲寵物出嚟俾啲小朋友摸啊玩啊咁樣啊，可以放啲玩具啊，又可以同佢玩下，又可以放啲食糧俾佢哋餵啊，都可以嘅。我欣賞啲大人係
啲小朋友話想去海灘嘅時候啊，好多家長都同意去。冇嘢講啦。好啦，有冇啲嘢同個鏡頭講啊？啲公仔想同你講拜拜啊！啲公仔，拜拜。